有幾幕係拖手㗎嘛？係啦。楊少有冇真係 cut 咗之後佢都仲拖住唔放手咧？呢個 MV 我諗90%嘅時間都係拖緊手。哇！導演要求拖手，佢有份俾錢嘅，只係佢有份俾錢嘅，我唔講咁多。嘅，係啦。BTS 嘅時候都仲係拖緊手啊！喂，你唔好咁樣啦！喂，哇！你呢人哋都冇 work 機，仲拖住做咩啫？連阿蛋都咁過你大鑊喎！未 action 喎！喂，你好唔好意思啊？喂，你唔甩開我！你怪人，你怪人，而家你怪人，捉實咗你隻手，點放啫？你咁大力，一 cut 咁樣咪係啊，冇所謂㗎，拍嘢啫嘛，拍拖因為佢嚟㗎唔。知道，因為佢唔知道佢鬆手嗰下嘅力度要幾大啊！拍戲咋，唔係拍拖啊！屌你！唔係，你都有你嘅道理嘅。唔撚係啊！屌，錯撚晒啊！你生命冇受到威脅啊嘛，梁少即係冇 OK 啊嘛屌你 OK 啊嘛，做嘢啊！大家工作還工作係咪？咁更加唔可以放嗰啲片段喎。唔係你我哋私底下有個主題。阿蛋，蛋老師，hi。好靚啊！耶！收到風，你而家唔喺香港喎？係啊，我而家喺北海道放大家嘅。你又放大假啦！黐線，身體力行幾好，放大宣假傳首歌拍完忍唔住要放翻個大幾家。好放啊呢個幾好位，身體力行幾好身體力行啊。幾時翻嚟啊？會啊，拍呢個 MV。好攰，唔係你講，我覺得你可以講真説話，你可以講真説你可以話。講嘅係。呢個 MV 係咪你我知嘅係咪你人生拍過最辛苦嘅 MV？我覺得呢個係數一數二嘅，哦數一數二經典嘅 MV。係。有幸因為要跑，我諗狂跑我哋跑咗，好似跑咗個馬拉松咁樣咯，拍呢個 MV。係哇係啊係啊係啊我哋三個都要跑㗎，三個都要我哋全部都要跑。佢哋森林之後再跑多咗好多。因為森林。係哦，係啊，佢哋跑特別多添啦，即係唔知。我哋嗰日應該跑到有10K 嘅咯，我懷疑。差唔多。咁差唔多誇？好多轉因為仲要就個鏡頭嘛。哦係啊，有啲又拍唔到咧。你唔好睇佢慢嘅，佢真係跑放翻慢真係嘅。同埋因為一開頭跑咧，佢個跑好棘啊。哦，記得啊，我唔識跑啊！提腿嗰個冇人做到㗎提腿跑係啊！唔知點解，佢自己唔知咁棘。我唔知啊，係啊我唔知啊，係係佢哋提我翻。喂，你個跑好似有拍 BTS 咯，可以睇下揾翻。哦，係喎，牙蛋有拍啊！牙蛋有，牙蛋有拍，有拍我有你嗰個剔咯。有純粹你跑得好跑得好棘棘嗰個剔啊！係啊。大家想睇 BTS 就留意牙蛋個 channel 啦，係咪你 channel 啊？係啊，YouTube channel。 Let's go！好期待啊！幾好咁啊，得牙蛋有拍，我哋呢邊就冇啦。我哋係啊，睇蛋老師嗰邊咯。想睇棘跑就過嗰邊啦。我哋有相咯。係咯。阿蛋老師，我想問下你覺得梁少演成點啊？呢個對手點評一下先，呢個對手點評下先係啊蛋老師講真話嘅，呢度可以講真話嘅。幾好啊，我覺得。哇！俾多啲，俾多 comment，俾多少少俾得好啊！嗱，如果淨係幾好就真係唔係咁好咯。表面而家係啦，如果你就係講幾好嘅話，大家就知咩事㗎啦。係。唔係你可以講下開頭咯，我覺得開頭你會覺得哇呢條友識唔識做戲㗎？唔係啊，佢後邊好有戲㗎，前面係因為佢好尷尬咯。係嘅。 OK 㗎，可以講㗎呢度，係啊可以講㗎，可以講啊。有改變啊嘛！你開頭可以盡踩都得㗎。唔係，因為梁少話係你幫咗佢好多㗎，話你有少少 lead 住佢咧，令到佢入咗戲㗎。係㗎。開頭有少少距離咯，即係佢隔到勁遠，但係我哋要拍嗰個位咧，係我哋要佢扶我去踩滑板。哦，係。因為尷尬咧，就僵咗咁樣啦，咁係。以我所知，梁少係會咁樣嘅。係嘅。但係就踩滑板咧，跟住係叫佢教我啦，跟住然之後，但係佢都唔係好識踩，跟住然之後轉落頭我自己喺度踩緊咯。佢識咗啦，但係之後 OK。咁啊，如果即係慢慢就冇咁尷尬啦。咁有冇做過火嘅行為啊？嚇有冇做多咗？有冇做多咗後邊？後邊即係投入得滯，投入得滯係啊，即係係啊有冇 feel 到少少？咁快問啲咁激進嘅？係啦，有冇喂眼都直入啦。眼神怪怪地喎？唔係，即係佢咧個人怪怪地喎，有冇呢啲先？怪嘅，同埋有望咗咁，有幾幕係拖手㗎嘛？係啦梁少有冇真係 cut 咗之後佢都仲拖住唔放手咧？出唔到氣，出唔到氣。即係入晒咧。蛋老師有冇先呢啲位？
呢個 MV 我諗90%嘅時間都係拖緊手。哇！係啊，Oh shit！導演晒要導演要求拖手，喂，你講話你打個電話嚟，女，我話要張係咪自肥？佢一定自肥自肥啦。啊！你有冇懷疑過係自肥先？有冇懷疑過？我 feel 到全人喺喺度質疑緊㗎係啊啦，呢條即友係點解會咁咧？又拖又拖又投資者俾錢就係拍呢啲啊嘛。係啊，佢有份俾錢嘅，即係佢有份俾錢嘅，我唔講咁多。你嘅，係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係90%喎，老友。第一個睇 BTS 嘅時候都仲係拖緊手啊！哇！呢個我唔知喎，佢 BTS 嘅時候都仲係拖緊手喎。哦，喂，你唔好咁樣啦。喂，哇！你呢下人哋都冇 WO 機，仲拖住做咩啫？連阿蛋都感覺你大鑊喎，未呢 action 鋪喎。未 action，哇！呢鋪哇哇！救命啊！喂，你好唔好意思啊？喂，你唔甩開我，你怪人，你怪人，而家你怪人，捉實咗你隻手，點放啫？你咁大力，佢等，OK，cut 咯，仲未 cut 咧。唔怪之好似現場成日嗌 cut 都冇人理我啦。牙打心諗，喂 cut 咗啊，梁少永咪撚再拖啦。喂，應該咁啊！喂，唔好亂講，呢個係好大鑊㗎喎。喂，人哋自己講我㗎。嘅收刀片啊！收咩刀？阿蛋有 BTS，我哋到時出唔出得街？如果咁樣條 BTS，你咁樣搞到牙蛋啲男 fans 流失好多話俾你聽，唔係好大鑊啊你！啫，你要咩飛啊呢壇嘢？演戲但係 cut 咗都唔使演戲演。啫，演戲啫。我 BTS 已經係全部都係佢哋 short 哇！哎呀！希望梁少安全啦，呢幾嘢祝福啦。我冇乜印象喎。扮啊！你而家扮唔記得啦，OK？即係我係有意識要鬆手嘅。即係有意識，但係有意識，但係個手冇做到。未嗌。唔係你明唔明嗰個位係即係有想鬆有但少少尷個位就係我鬆啦，哎呀，我想鬆，但係跟住佢又好似未出喎，跟住你又驚好似好冇禮貌。係啦，誒，我又驚好似我縮先又幫咗你啦呢下。唔係真嘅，你就係諗太多。真嘅真嘅，佢係等緊你哇。喂，嗱嗱聲縮手啦，唔係仲拖夠未啊？少少你 sweet 喎呢下你嗰個位你係想要鬆㗎啦，你係鬆翻少少㗎啦，跟住但係又唔係我明嘅，少你明啊尷嘅，就明即係咁樣嘅明嘅。你拍過你知㗎嘛？我知嘅，明你知嘅。㗎嘛？屌！因為嗱，你你諗唔好下。講呢啲啊！唔係你聽唐記講先，明嘅佢作為一個明嘅經驗嘅演明嘅員，仲要拍咁多嗰啲男女戲，佢知係㗎。嘅，即係你佢知你你㗎嗰個位諗下，係你咁樣拖多下，做緊嘢啊，大佬！一 cut 咁樣。咪係啊冇所謂㗎，拍嘢啫嘛，拍拖因為嚟㗎，佢唔知道，因為佢唔知道佢鬆手嗰下嘅力度要幾大啊！就咁放咯。嚇！你哋試下，你試下。試嗱，我係個女你仔。係蛋，係我係你而家捉實咗啦。咁咪尷咯，點解教啊？即係嚇你唔想拖住我？即係戲嚟㗎。都唔係啊，但係有種感覺就係，係咪應該要鬆咧？嗰個 feel 咯。係。唔係啊，你哋係你明㗎嘛？我明嘅，拍戲咋，唔係拍拖啊？點唔會係唔係，你都有你嘅道理嘅。啊！唔撚係啊！屌！錯撚晒啊！係啊！難搞㗎，真係搞㗎。即係點聽下解？啲前輩講嘢啦。認咗佢，你我係你咧。如果你認到底咧，就話我係啊，我係想拖牙蛋，我知隻手拖到尾。咁樣成件事就好 firm 啦。但係你就縮。唔係咁 friend 有咩用先？今晚唔使翻屋企咁 friend 有咩用先？你夠梗係可以講得咁 firm 啦！屌你，唔撚關你事。佢咁 friend 有咩用先？我都一定係會咁講㗎，你放心。今晚知做效果啊，大佬，師兄。即係咁 friend 冇用啊嘛。即係少少誤會啫，少少誤會嘅，係嘅。佢係禮貌，輸經驗，輸經驗你啊。係咁係嘅，你的確係少拍呢啲嘅。係即係呢個都係算你第一次同女仔有再即係係拖手盤菜啦，拖盤菜啦，跟住呢個啦，冇拖過手啊！冇咁多身體接觸嘅，冇咁多身體接觸啊，係啊應該咁講。唔係即係唔好講拍嘢啦，我現實生活中我都冇掂過其他女仔。我冇撚掂，係咪有個癮喺度啊？好耐冇試過啦，咪唔識點樣去，所以就索性唔放咯。所以就索性唔放，唔放啦！我咁多年嚟淨係掂過一個女仔。唔好再鬥啦，長情，唔好再講呢啲啦。 sweet 嘅，唔好再講呢啲，唔好再講呢啲。你明唔明係生疏㗎會？唔好再講。O K，你作為投資者，我一定 support 你，唔好再講呢啲。O K，我 support 你嘅。哇！你都講到咁啊，放啊，收到你放啊，你就係唔夠泰迪人嗰招嚟啦，泰迪人就識放，收到。你唔識放，你冇放啊，你真係冇放過。收到啊，放啊！
哇咁樣樣喎，係少少係慘啊屌！嗰個唔知咩時機咯。 OK，都係嘅，因為你慣咗啦嘛，即係永遠都係一個。係咯，哇哇！咁聽落有少少開心喺入邊喎。邊度開心啲？即係咁個，知道佢一定有開心㗎啦。你覺得係咪？梗係有啦，唔好玩啦。開心嘅。 OK，喂，咁啊，咁開心嘅，都開心嘅，新經驗嚟啊嘛呢啲。 OK 啦，OK 嘅，好老實嘅。係。如果有石器，你接唔接受到咧？如果有真係專業戲啊，或者有專業㗎，我有哋 MV，你接唔接受到咧？專業㗎，要從專業嘅角度諗。輕輕一石嘅，輕面珠燈定係面珠燈先啦，面珠燈先啦，面珠燈即係循序咁樣啫。係啦我可能要問一問經理人。 ，OK，即係要我問一問問一問。經理人先。你覺得佢批唔批准面珠燈嘅話？即係面珠燈，你都要問經理人先啦，批准。面珠燈都要嗱，我唔得嘅，我一定唔得嘅。你經理人唔批嘅。即係面唔珠燈經理人係我唔批。批，我唔批自己。你自己哦，你自己我自己唔批自己。自己係點解咧？咁你呢個演員路好難行㗎咯喎。所以我咪唱歌咯，所以咪得兩秒一秒咯。喂人人有你嗰條演員路係啊，咧。因為泰國人係中意有鏡頭對住佢㗎嘛，佢係中意呢樣嘢。我淨係開冷同唱歌啫，所以你見到我都係得放啫嘛，大佬。你見我放啫嘛。係。係啊，所以我係韋師傅又得唔得我係咧？你得唔得？我梗係得啦，做嘢㗎嘛，你自己工作嚟㗎嘛，即係唔使經理人批准。梗係唔使工作，即係你係直接唔會話俾佢知，然之後直接會話俾佢知。嗱，我聽日就同邊個錫㗎但啦。我通知你啫。我而家同你講聲，即係你唔好翻到嚟就喺度嘰哩咕嚕。我而家同你講，我而家同你講聲，我同你講聲，喂，做嘢㗎嘛，唔做嘢邊有錢啫？係咪先？工作即係提早嘰哩咕嚕同埋之後嘰哩咕嚕。係啦，你幾好啊你都 friend 嘅，你都 friend 嘅。喂，但係正路都要通知定啦，係嘛？咁梗係啦，你唔通知就你錯啦，一定係。係正路正路都要通知咗先嘅。即係你嘅取向係 OK，不過要問咗經理人。一定啦。 OK 先 OK 係啊 OK 一定啦。係啊咁即係再上高階嗰啲就都唔使講啦。對於我男即係男人老狗咁錫下咁所謂嘅。